好好見。係點樣？我哋去兒童區，好，跟住我就會變呢個係咪古天樂啊？啊，冷太冷。冷。喂，掂到。哇！咁咪真係多翻嚟。我始終覺得喺好冇希望嘅環境底下，你都唔能夠抌低希望呢兩個字。2019年，香港人經歷嘅係抗爭；2020年，香港人面對疫情、國安法，之後好多香港人開始移民，流散各地，搬屋、搬錢、搬人。香港人開始喺唔同嘅地方生活，而香港都可能再唔係我哋以前嘅香港。不過香港人從來都係生存遊戲嘅專家。睇下最後邊個冧先啦。阿媽話屋企人喺邊，邊度就係屋企。咁我會想講，唔使分咩海外同埋在地，只要係講香港人嘅聲音，嗰個就係香港人嘅網台。我係 Kelvin，你收睇緊嘅係 CC 新聞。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Hi。大家好，我哋而家決定強烈譴責，你睇我後邊係咪先？我代表住烏克蘭嘅澤連斯基賤人出賣盟友，係咪先？又話我哋發動呢一個戰爭，你係咪傻㗎？你呢個點樣係關烏克蘭事？橫睇掂睇都一堆草嘅喎。你唔好理，樓上係青天，下邊係烏克蘭嗰啲阿和啊嘛，係咪先？唉，呢個咪即係烏克蘭大愛，你哋衰啦，你班侵粉。顛倒是非啊！即係啊，又要搞到好似澤連斯基又要通番賣國咁，要割讓自己嘅資源先至可以換你少少嘅一啲援助，然後你哋要 side with 呢一個普京戰格，我強烈譴責你。大家記住係咪？係咯，我唔係侵粉啊！你下邊可唔可以已經俾人鬧咗我3-4日侵粉啊！我有見到你個 post，我覺得真係笑。乜近排咗基豐個 post，即係喺咁多新聞咁壓迫嘅情況之下咧，你嘅 Facebook 的確提供好多嘅娛樂性，包括就係呢個侵粉與咩啊撐侵之唔係侵粉與反侵之間之爭咁樣係嘛？即係你大台就有啲咁嘅苦惱咯，我覺得都好好笑嘅。乜最煩嘅係咩咧？就係你諗下咧，首先第一就係我哋都係講翻嗰個 policy 出嚟嘅啫，咁啊反侵撐侵都冇乜所謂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老闆同我嘅立場係唔同噶嘛。Obvious 係你睇下，即係佢對有啲 Donald Trump 政策好 critical 噶嘛，即係佢覺得嗰個係咩文革小組式嘅裁員問題。咁我就覺得話啊，唔係啊 cut 咗嗰個嘅 budget 啊，令到個財務健康啲，都叫做對美國有利啊，都叫好啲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咧，就係同一個嘅 channel， 啲人咧就喺下邊講啦，沈旭輝是反侵的啊，即係盲目反侵的。跟住下邊就有人鬧咧，就係話馮智政咧就係一個侵粉。而最恐怖嘅地方係咩咧？就係有人會去沈旭輝度鬧，唔該你款下馮智政啦，佢呢個死侵粉咁。真係㗎？跟住然後就咁好笑啊！哇 OK 喎，大佬，喂非常之好啊！係啊，跟住我真係諗啊，哇點㗎？呢個台係咪要有即係你要明白我哋台不嬲冇統一立場啊嘛？呢啲嘢即係係咯，講下自己嘅唔得咩？我以為你已經過晒呢啲㗎咯，即係不過可能你而家你嘅台大咗咧，你個顧慮多咗。即係我做咗即係 OC foot 一下，即係我都做咗10幾年黃台，呢啲經歷得實在太多。即係記得嗰時候係講緊譬如仲係嗰時和勇之爭嗰時候咧即係嗱，我哋講兩句啫，大家放心啊，唔好咁敏感啦咁樣。即係曾經經歷過呢個和勇，即係講10年前雨傘啊嘛。跟住你講乜嘢都會有人鬧噶啦，係咪先咁樣？咁所以即係去到後期，即係你經歷過之後，你就覺得你係嗱第一樣嘢，你係永遠呢啲咁敏感嘅嘢咧，永遠都係一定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咁呢個都係好事嚟嘅，係咪先？代表你嘅受眾廣闊。第二樣嘢咧，我已經好早知道咧，
即係譬如我係我點解我會做時事節目嘅原因係因為其實亦都係因為19年啫嘛，即係我喺財經節目我又睇嗱，我認為一啲 factual 嘅嘢啦，即係譬如話我點解會即係會有咁樣嘅即係社會嘅事件咁樣，咁啲人就唔啱聽咁樣噶嘛。好啦，跟住然後我認為我係好經濟學咁去講點解個港股由19年開始係咁跌咁樣，咁然後又唔啱聽咯。嗱，最過係乜嘢咧？佢會話你唔應該咁樣去譬如政治即係點啊？即係政治主導咁樣講。咁我已經好快咧已經知道咗咧，其實佢哋唔係唔中意聽政治。佢只係唔中意聽啲唔啱聽嘅嘢，所以咧，唔係我同埋調翻轉，我同你嘅取態差唔多嘅位係咩咧？譬如 Donald Trump 啲政策，咁係人都知佢口沒遮攔㗎啦。咁你咁調翻轉嘅，咁佢口沒遮攔，佢都有 policy 㗎嘛，佢有啲經濟 policy 出㗎嘛。咁我淨係講啲經濟學嗰一啲，或者唔好講經濟學啦。佢譬如我哋今日會要講啦，美國優先投資嗰個策略啦，或者嗰個政策。咁呢個係有 money implication 㗎嘛，對你投資係有影響㗎嘛，咪講呢啲出嚟咯。跟住佢同你講啦，你包裝佢。你用經濟包裝你呢個侵犯賤格，跟住我喺隔離講咩啫？咁我都有啲同 Donald Trump 唔同嘅意見都得㗎，話好明顯佢話烏克蘭發動戰爭係錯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唔代表佢啲經濟 policy 對你冇影響㗎嘛？有啲咩事個股市都會跌落嚟㗎係嘛？我係好明白嘅，因為我就算我而家喺財經節目咧，即係冇辦法啦，因為而家牽動住成個金融市場。譬如上星期五美股跌咁樣，又係因為好多關 Donald Trump 事啦，係咪關稅啊？成啊咁樣啦，係唔啱聽就唔啱聽噶啦。但係我覺得呢個辯論都係好嘅，OK。所以咧，各位即係我代表我自己啦，係咪？咁唔啱聽嗰啲，我哋就係咁樣講噶啦，係咪先？你聽頂唔順嘅，咁你咪試下唔聽咯。但係你就 miss 好多資訊啊，真係，我覺得。同埋就係，因為我哋嗱，其實講真咧，我其實以前我係好唔中意做金融節目嗰隻嘅，即係經濟節目。我覺得咧佢係好市儈啦，冇道德感啦，個人係冇乜即係總之冇乜正義感啦。咁跟住我發覺呢幾年好有爭拗爭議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其實嗰啲經濟人反而係會理性啲嗰批嚟嘅，係咪啊？因為你去到最後你有啲 objective 嘅嘢啊嘛。喂，Donald Trump撲街嚟㗎，跟住下一句就係喂，但係股市升喎，咁我哋就要開始計啊嘛。即係你大家就要問，即係你會開始多個 objective 嘅嘢，唔係純粹傾 ideology 都重要嘅，意識形態極其重要嘅。即係香港19年、14年咁多嘢都係意識形態，我哋想做嘅嘢嚟。但係個問題，你 end product 有啲嘢要做啊嘛。譬如我哋今日講投資問題嘅時候，鬼唔知呢個 American First 嘅 investment 嗰個 executive order， 呢個係帝國主義嘅 investment order 嚟㗎，佢食晒所有盟友嘅嘢。我係英國人，我見到呢一個咁樣嘅美國優先投資嘅呢一個 executive order 咧，我都係想跳樓都唔掂㗎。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一定要分析佢，你先至話俾人哋聽。喂，係啊，而家美國用緊呢個取態，佢唔係拜登嗰隻批啲錢俾全世界一齊使。總之係話佢諗下佢，我記得頭幾段我哋之前做咗，我係星期一定星期日都做咗一集咧。佢頭3、4段嗰個美國優先投資策略咧已經講㗎啦。你啲盟友有好多嘅主權基金，正嘢嚟嘅。過嚟投資，咁你諗下，基本上全世界咪話俾你聽，咁我成個歐洲、成個英國有你美國得啦，我唔使撈啦，係咪？係咪先？佢成個 policy 就係咁解噶嘛。咁但係即係呢啲係我哋未必同意佢嘅政策，但係你都要講㗎喎。係，所以咧，唔係我覺得咁樣嘅，即係如果大家總之你個咪係你個咪斷，首先我咪斷咗，我今日全日都係 technical problem 啊，我電腦壞咗而家。咁樣你而家個咪變咗係環境聲喎？嚇唔係啊嘛？而家仲係咩？唔係啩？係啊，咁大鑊睇下先啊！咪應該翻正常咯，應該正常翻噶咯。唔係啊，我見到好大回音喎。嚇唔係啩？咁啊，使唔使 pause？你係咪可以 pause 咗㗎？我 pause 咗啦。係咩？OK，我 stop 先。OK， 唔好意思。唉，好多技術嘅問題。我哋嗰啲技術問到脆弱，好似呢個而家世界嘅平衡一樣。各國嘅關係，歐美嘅情況都係好脆弱一樣，真係唔好意思，各位。係掂一掂咧，就要重新再嚟過。好彩咧，嗱，我哋搏得翻啦，咁啊就聽翻你嘅講法啦。但係我哋今日先講第一單新聞先啦。其實我琴日做咗一個專題去講呢個 executive order，因為我覺得係非常之勁啊！呢個嘅行政指令，佢因為好少地咧係一個行政指令通知晒16個部門，然後叫佢做嘢，就係做呢一個美國優先投資策略。當中仲要 mention 咗10幾次中國。你諗下一個 executive order 成份嘢 keep 住就係對住中國，而香港咧
好不幸地咧，淨係報咗最後嗰句啫，就係話啊呢個中國包埋香港係敵對勢力。其實呢個遠不止呢件事嘅，我覺得。即係如果你睇即係中文新聞，最大問題就係佢會將香港放到好大嗱，唔係唔好嘅，香港人梗係關心香港嘢啦。但係唔止香港嘢嘅呢單嘢，其實係我覺得係好嚴重嘅問題嚟㗎。你講嗰個就係咩American First Investment Policy 嗰個啊嘛？係啊，我其實今日晏晝我做咗我晏晝嘅新聞，即係我琴日做咗1點，然後我先睇呢份嘢，因為我就諗緊初時淨睇嗰啲介紹咧，因為實在你知太多嘢發生咗啊嘛，係咪？即係好似譬如我又比較關注就係我身後呢個即係呢個新嘅 FBI 嘅主管嘅女朋友。FBI 係你呢邊呢一個，你指住嗰個係 Bondi， 呢個唔係 Bondi， 隔離嗰個應。呢個佢唔係向係最右邊嗰個 Bondi， 係冇錯 Pam Bondi。係啊，你唔好以為佢即係擰住面，我哋認唔到佢啊！好少聯邦檢察官金毛嚟㗎，係啊，你認到㗎。係啊，冇錯。佢應該第二個女嘅司法部長，如果冇錯的話，係啦。咁我都未正式攆嗰份嘢嘅，我淨係睇到啲報道，即係話呢個美國會限制中國嘅資金啦，咁有幾多啊本身？但另一方面咧，亦都會限制美國嘅資金咁樣。咁嗱呢啲嘢咧，其實之前我哋講咗好耐啦，而佢哋都講咗好耐啦，但得只聞樓梯響。但你見到呢幾個禮拜咧，即係我哋講啲嘢就真係開始不幸言中，又慢慢發生。嗱，你見到有步驟，譬如上星期咧就我哋講咗17個檢察落俾人告，唔係未嘅。OK， 先警告，先禮後兵。但係呢個警告，我認為非常之重語氣。嗱，我做咗2集 Patreon 噶啦，我就將成封信咧就同大家分享一次，其實都嚇死你嘅。你見到而家跟住啲嘢咧，全部嘢咧係有跟進嘅，有步驟。譬如話去到呢個咁嘅 American First 呢個 American First 嘅 Investment Policy 嗱，因為你節目講咗咧，我唔重複講太多，我淨講一個 point 啫。佢其中咧有一個 point 咧。就係講到index fund 嗰度嘅我睇揾唔揾翻。指數基金，我同你都係留意同一樣嘢。係啦，佢呢度就係呢度就咁樣講嘅，佢就話啦，呢啲中國嘅公司咧點樣去集資咧？就係賣俾一啲美國嘅投資者，喺一啲嘅美國上市又好啦，海外上市又好啦。仲有嗱呢句就讀啦 ，lobbying United States index providers。你都有講啦，我估嚇，我未聽你集。And lobbying United States index providers and funds to include these securities in market offering， 即係話咧，佢已經講到唔係你呢班 index fund 自己去包攬呢啲中概股，係有說客去說 Q 你哋，將呢啲咁樣嘅中概股擺落個 index fund 嗰度。咁咧，可能網友就話啦，咁擺落去有咩問題啫？咁你個分同埋個問題咧，佢個名啊改錯咗嘅，佢叫人哋 lobbyist 啫。你諗下喺其他出邊嘅世界嗰啲咩，嗰啲咪就係 sales 啫嘛。你本身都要做 roadshow 噶嘛。以前呢啲 roadshow 後邊嗰啲 financial institutes 咧，你唔會當佢係 lobbyist 嚟㗎，你當佢係華爾街銀行一間 bank 一間。investment bank 嚟嘅啫，而家特朗普用呢一招係直接 name 佢嗱呢班，你唔好以為佢係 JP Morgan， 佢係 JP Lobbyist，你就死啦！你以後做 JP Morgan 嗰個，咁你無謂俾人即係混呢趟混水啊！咁我咪接咯。因為你講到 lobby 咧，即係政治游說啊嘛，政治游說就牽涉政治獻金啦。咁即係話嗱，你哋班公司，即係譬如我嘅 BlackRock 啊、State Street 啊、Vanguard 啊，講晒出嚟，你哋搏晒老命係嘛？喺我哋再三警告之下。都要擺一啲會影響美國國家安全嘅公司喺你嗰啲指數裏邊，去募集美國人嘅資金，危害翻我哋美國人。你哋居心何在？即係咁嘅意思啊嘛，係嘛？係啦，我哋再三警告，你都係擺，除非你係俾人 lobby， 除非你嘅身份，你唔係一個中立向投資者負責嘅金融機構，你係一個 lobbyist。哇！或者你係外國代理人，係啦，你係反支聯會，冇錯，支聯會 enter 過嚟，係啦，你又除咗你外國代理，你直情講直啲，唔係外國代理人，你係中國代理人，因為只有中國先有咁樣嘅實力、經濟實力、金融實力去挑戰我哋美國，同埋改變呢個世界平衡。即係佢咁樣講，形容中國咁，而家同一口徑啊嘛。係嘛？一問到就係話中國咪敵對國家嗱，佢哋唔會話係嘅，因為未丟。你見到而家咧，佢哋好似咧都幾恐怖嘅，就係呢班而家即係呢個 Trumpers 咧。你一講一啲丟緊嘅國家咧，佢哋就唔會揼多腳嘅，
係咪？譬如甚至你問個Hexac，每次又炒開少少。咁啊，譬如因為而家近排風風火火嘅講俄烏啦咁樣，咁大家知道啦 ，Donald Trump 係咁肥呢個澤連斯基啦。咁然後嗰個有Pete Hegseth 就上個節目嗰度，人哋問佢：喂，咁你之前啊，你就鬧到普京一文不值，你話佢戰爭罪犯，你而家點睇先嚇？跟住佢話：之前咧我係平民，而家我係國防部長。我哋嘅目標就淨係結束戰爭，佢係唔會答你喎，呢樣嘢就，好似中國都係啦。你講緊中國，以前佢就話即係可能你個評論就係話，中國就最大對手、最大敵人咁樣。咁但係因為Trump 就話想傾啊嘛，可以傾啊嘛，有得丟嘛。你一講到中國就中國有咁樣嘅實力嚇，OK， 我哋好重視中國咁樣。最英嗰個就係 Marco Rubio 嚇，咁佢同阿 Donald Trump 扯貓尾啦咁樣。咁但係我嗱講翻個 index 分嗰樣嘢先啦，就係好啦。你咁樣將嗰啲公司擺咗喺 index fund 嗰度，用美國人嘅資金打美國人，係咪？咁可能啲 index fund 就會講啦，或者啲觀眾都話啦，擺呢啲嘢喺 index fund 有咩問題啊？係咪先？嗱，咁你就要睇嗱，你唔睇我 Patreon 都唔緊要，你睇翻 Jackie 節目，或者你自己睇翻嗰封信就講晒出嚟，話呢啲 index fund 將呢啲咁嘅中概股擺落 index 度有啲咩問題，就係 misrepresentation。同埋 omit material 呢個 risk 啊嘛，即係忽略重大風險。仲要用一招好左膠嘅方法對付佢哋嘅，就係話你入邊簽咗 ESG 噶嘛，每間銀行簽咗 ESG 噶嘛，你解釋你啲 index 分有幾 ESG？ 冇錯，呢個我哋又一早講，亦都唔係今日先發生。騰訊之前跌一鑊就係因為關 ESG 事啊嘛，佢逐樣講噶，你講 E 唔係啊嘛，中國係最大呢個碳排放國家，E 乜鬼嘢啫？你講 S 社會責任。嗱，咁佢呢個可惡嘅美帝就梗係老屈啦，又講啲新疆啊、西藏嗰啲嘢啦。講到 G 係講緊企業管治，根本佢就係中共管治。你點樣入到去企業管治咧？係啊，你點 check and balance 睇到個企業管治啊？冇錯啦，你根本上就睇唔到。係啦，咁所以嗱，即係你見到開始就係逐樣又喺金融戰上面有鋪排。嗱，咁我真係好想知道下一步會點樣啦。嚇！但我要先講翻啲拜登粉絲都中意聽嘅説話先嘅。ESG 呢招咧，其實都係當年攞嚟對付中國嘅，其實係一啲左翼對付中國嘅方法嚟嘅。以前冇 ESG 㗎，以前係 CSR 啦，跟住 share 一個叫做嗰個叫做corporate 嘅同埋即係企業嘅共享啦，同社會。咁跟住臨尾咧就將佢成件事變成 ESG，而當其時一寫 ESG 咧就發生咗新疆問題啦，跟住然後有好多嗰啲咩 forced labour 啦，跟住 governance 嘅管治啦。其實 ESG 本身係一個左翼攞嚟對付呢啲極權國家投資嘅方法嚟嘅，所以其實咧都要 credit 翻呢啲咧係左翼政客咧係攞嚟即係對付中國個招。不過而家特朗普咧已經係無所不用其極㗎啦，係有啲咩招又攞出嚟懟落去。我估其實佢應該係傾雕嘅，不過即係我又唔知呢個 American First Investment Policy 呢一招咧，佢係想喺中國度攞到啲咩翻嚟？佢而家簡直係想脫歐咁。呢個絕對冇係啦，絕對純脫歐啫。純脫歐呢個就係我哋講100萬年，亦都大家最小心就係咩啊嘛，就係氹住你嚟分手啊嘛，係嘛？就驚你嗱，你分手又好啲好難睇噶嘛，係咪先？就咁其實係咁搬嘢就係咁搬嘢就，但係我又要搏一搏你啦。關於我係 Trump 粉嚟噶，係咪先？我要搏你噶嘛，係咪？你講拜登係嘛？即係 Scott Benson 接受訪問嘅時候，問佢關於呢個精簡架構炒人個反響好大咁樣，咁佢就話啦。喂，呢啲嘢不嬲都有噶啦，80年代都有搞咁嘢噶啦。不過 they have great ideas but cannot implement， 即係講就好，做唔到嘅。譬如你頭先講，哎呀，喂，呢啲係民主黨我哋牽制中國嘅，講得最大聲嗰啲咪奧巴馬同埋呢個希拉里咯，係咪啊？你啊破壞人權啊咁，結果又做啲咩先？咪乜鬼都冇做到，係嘛？咁而家嗱，所以而家就真係做啦。咁係咪唔係真係做咧？講話會做。嗱，我哋都係要觀察嘅。嗱，如果我可能都有講噶嘛，係咪先？可能突然間講到天咁大，原來純粹想丟啲嘢翻嚟嘅咁樣，咁我咪就買翻農產品就當冇事發生過咁樣嘅咧。哇，其實而家好難買嘢喎，乜鬼都唔俾你買，又話敏感嗰啲又唔俾你買，咁點先？係呢份 American First Investment Policy 入邊咧，講到明有啲嘢係中國唔俾買，因為佢係雙向嘅 policy 嚟嘅。係啊，即係有啲。
指數基金你唔能夠投翻中國，美國錢唔能夠落中國某啲項目上面。嗯同樣地，中國啲錢唔能夠落到美國機要項目上面啦。咁我就當其時好蠢啦，我就咁寫新質生產力就算啦，因為你都唔知係啲咩嚟嘅。其實美國佢唔俾你投啲咩都有嘅、AI、quantum、robotic 乜都要，semiconductor 全部唔俾你投。咁所以如果我係好啦，算啦，即係我係習大大，我唔好話投降啊。不過我諗住同你丟啊，即係啊，同翻特朗普講啊，I buy you something，OK。something only 啊，跟住就已經講到明啦，AI 唔買得，所以又唔買得。我哋其實嗰個貿易赤字，中美之間嗰個巨大赤字，我唔可以淨係買農產品同埋，我唔係淨係買汽車。好似博士咁講咯，你要咁樣買買豆一副都係噶啦，咁樣買法。係啊，我其實都唔知點丟啊，呢個真係基本上係。咁其實永遠丟唔到喎，其實定係調翻轉嗱，呢一個可能我哋會唔會問多一個問題，就正正頭先你有一樣嘢啦。特朗普係咪想分手先？即我呢個最即係呢啲咪即係啲渣男嘅行為咯。即係特朗普就係你想分手嘅，你咪撇脱啲咯。嗱，分手啊或者離婚嘅賠一半身家、贍養費點樣傾好晒佢。而家擺到明呢啲特朗普作為一個分手專家，或者特朗普作為一個離婚專家，仲要攞錢，就係我分手唔諗住俾錢喎，仲要問你攞。係啊，仲要問你攞翻錢。離婚唔攞，仲要問你攞俾錢喎。佢咁又得唔得㗎？定係佢係咪想離婚嘅？即係定係有得救？我哋段婚姻有冇得救嘅？其實即係你講白啲，即係中美關係有冇得救啦？嗱，咁我就從一而終啦嚇。我哋由呢個節目開始，甚至我做時事節目裏邊，我都講過美國係將會視中國為史上最高級別嘅對手。嗱，呢次威威啦嚇，中國人啊真係威威啦，光宗耀祖係高過蘇聯嗰時候。呢個假設我冇變過，由 Donald Trump 上場到而家，我亦都覺得暫時都未搏到。所以你問我呢？係，我覺得就唔會收復。不過咁 Trump 咧就係佢會扮想同你收復，其實就撳你啲錢嚇。咁我賤人係啊，仆街係啦，渣男係啦，係咪先？咁呢啲又要食又要唱又要走嗱，咁即係理論上，如果你講錢啫，即係好多人講有即係有偈傾啦咁樣。我哋成日都講過啦，嗰個係 Donald Trump 係絕對係講錢係嘛？咁但係嗰個錢。你俾唔俾到，同埋會唔會俾呢？嗱，先唔好講幾千億貿易赤字，淨係一個 TikTok 你賣唔賣先？例如而家講到要賣噶啦嘛，中國已經放晒風噶啦，呢個係私人問題，你咪買咯。你點知啊？一日都未落實，係一日唔知噶嘛，係嘛？咁其實差唔多咯，好似係延40幾日啫嘛，好似75日係嘛？最尾好似。75，好似75就2個零月，差唔多啦都。但係我呢個比喻嚟嘅啫，即係一例子嚟嘅啫。即係究竟其實你嗰嚿美國而家 claim 你嗰嚿錢，你俾唔俾先？同埋中共唔係唔熟 Donald Trump 啲嘢啊嘛。如果佢知道你呢嚿錢佢俾嘅話，佢可能就再你咪孫正義係嘛5000億啊，1萬咧係咪先？跟住又中東6000億基金1萬咧咁樣咁啦。假設呢個第一階段貿易協議用翻第一階段嗰個就係2年買2000億噶嘛，跟住就話唔係，本來就2000億，經歷過 Covid， 經歷過呢個乜乜物啊，嗶哩吧啦事件咁樣，4000億啊，咁你買唔買咧？你點買咧？我當你4000億都好啊，你唔俾我買晶片，你唔俾我買最即係尖端嘅嘢，你有啲乜嘢中國冇嘅啫？你首先第一你要生果，你要農產品，其實中國有大量農產品係平嘅嗱，唔係話中國農產品好好啊，而係中國嘅內需係食唔到好多好好嘅農產品同埋外來農產品，你叫佢食嗰啲橙，你要佢食新奇士加州橙。得嘅，咪得嗰2個地方3、4個城市去食啫嘛，一線城市食晒新奇士橙啦。我哋大量嘅收入嘅群體唔高噶嘛。我啱啱 send 咗份 Financial Times， 上個禮拜6又喺度即係點評中國啊，喺度唱衰中國，笑我哋又喺度唱衰中國啊，又話我哋內需原來個內需只係得 GDP 8%，人哋內需係 GDP 30幾%，即係 internal consumption。唔係，所以中國我哋陣間講你嗰個，即係佢意思係話。政府係投入去個人開支嗰度8%，嗱中國嘅內需咧就大約40%左右嘅，都係好 Q 低，好 Q 低，都係低㗎嘛。咁你嗰40%嘅 internal consumption，你食唔到13億人食新奇士橙㗎嘛？我買鬼咁多新奇士橙咩？最後我最多最能夠買嘅就係基因改造嘅大豆啊嗰扎，即係嗰扎平價貨粟米嗰扎。咁但係東北已經係我哋嘅糧倉嚟㗎啦。近排大陸咧好，你如果大家中意睇抖音咧，你會睇到好多㗎。大陸近
排喺度推緊中國米同埋中國嘅嗰啲粟米，個原因係因為產能過剩，食唔晒要推返啦。出嚟。呢個有第二個話題咧，係好妙嘅。我唔知你會唔會知有嗱，我哋今日唔 touch 係中國人口之謎啊！呢個我哋留一個伏先啦，好重要啊呢樣嘢。中國人口之謎，因為呢個係所有衡量經濟 GDP 嘅根本嚟嘅嚇。不過你係稍後先再講，即係但係簡單嚟講，總之就係食唔晒咯，即係內需都不足，食都食唔晒，係啦。咁點算咧？咁所以我哋一定要買啲嗱，我哋唔會買平嘢啦。如果你有成3000億咁多，我唔當你2000億多少少，4000億中間啦。你唔會買平嘢，你買貴嘢。中國嗱，除非你買咩啊？你買翻啲電子零件啦，買翻機械啦，買翻嗰啲嘢，唔係買先進製程嗰啲喎，你買成熟製程嗰啲喎，即係德州電機以前做嗰啲喎。跟住你諗一諗啦，就係成個中國咪做緊呢啲嘢咯？我仲買你嗰啲做咩啫？而家最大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我嗰次前嗰輪同啲朋友傾緊咧，就係話喂，嗰啲咁樣嘅 IC 啊，又或者嗰啲晶片嗰啲咧，其實嗰啲所謂最高級別嘅晶片、最精密 advanced level 嘅晶片咧，其實佔緊個市場1%至2%嘅啫。以量計嘅話係非常之少嘅，手機用嘅啫嘛。咁嗰啲咪俾俾英國、美國領導晒，冇所謂。但係個問題就係嗰啲另外其他嗰啲電器嗰啲咧，其實就暫時都仲係以中國出口最多，而且產能過剩。咁好啦，美國有冇呢啲咁樣嘅機器，有冇電器咧？都有，但係冇可能買嗰啲嘅，因為嗰啲係一定遠貴過中國嘅。咁你唔買嗰啲，你又買汽車，汽車亦都係中國產能過剩之一嘅嘢。我冇理由買翻你架 GM 車，唔用我哋嗰啲電動車㗎，係嘛？咁有咩賣啊？美國有啲咩賣？所以咧，即係第一階段嗰時候咧，你發覺成個焦點都喺貿易戰嗰度噶嘛，而成個對外嘅焦點人物就係萊特希扎啦。你發覺而家嗱 Donald Trump 即係精神時間屋咁樣，一個月咧等於你4年，係嘛？一個月等於你4年，即係9萬幾樣嘢，成個內閣得一個人係最沉默嘅啫，相對上邊就係 Nunik 同 Benson，我覺得呢兩個唔係最沉默啊，即係最靜局啊，沉默係啊，最靜局咪個 Trade Representative 咯。你幾耐有睇過新聞咯 ？Exactly， 佢咧嗱，即係所以我覺得而家咧就係幾條腿走路嗱，我同你觀察一樣，大家唔好淨係觀察最活躍嗰啲，觀察啲唔活躍嗰啲。Jameson Clear 咧係冇乜嘢搞，咁我估佢咧就默默地咧就喺度基於第一階段貿易協議，就諗下仲有啲咩可以搞啦。第二階段，咁我覺得其中一個有可能咧，我哋同博士做節目我都講過，就係28納米晶片，因為你做到啊嘛，我就傾銷翻俾你，即係我呢度我要卡住你，但係我估咧中國都唔制，即係我做到啊嘛，點解我要同你買咧？係咪先？我買你啲嘢，我又冇技術着數嘅，係咪先？即係俾你打翻爆我市場，我唔制咁樣樣。咁呢個係貿易方面咧就見步行步，佢好難，我就認為好難再喺貿易協議嗰度咧縮窄嗰個貿易逆差嘅，所以咧係立體作戰嘅，即係你一啲同埋啲嘢咁急嗱，同一時間係 same time 平衡時空地繼續關稅放血嚇，因為你嗱我哋嗱講真啦，我哋都諗唔到有咩方法可以收窄貿易逆差，加你關稅咯。係嘛？照加嗱，慢慢加，我先加你10%，因為費事咧嗱。上個星期五一驚通脹，個市又冧咁樣，我慢慢加。Scott Benson 講過㗎，我每個月加你2%，好變態呢條友，即係同你慢性放血先。咁可能 Donald Trump 覺得太慢啦啩 ，too slow，it's too slow。OK， 先整個10%，咁我咪慢慢傾咯。可能傾完之後，有計嘅，諗到啲絕招嘅，咁咧就同佢傾。諗唔到嘅話咧，就或者中國唔肯就範咧，15咯。係咪慢慢疊加上？呢個第二、第三咧，同一時間同你 decouple， 同你 decouple 就係嗱，你見到嗱，如果貿易想同你傾咧，你金融講到咁狠咧，其實就冇嘢好傾噶啦，係嘛？但係佢係全部同一時間進行嘅。OK， 即係話你中國如果想同佢拖住佢嘅缺嘅話咧，唔緊要，你咪拖咯，你咪冇同傾，你唔同我傾，我繼續10%同你放血，同一時間同你金融脫鈎，係啦。所以某程度上係而家個問題就係我估應該咁講啦，就係今次呢張 executive order 咧就係解決個 time factor 嘅問題，因為喺中國嘅角度咧，嗰個諗法咧就係我打慢板先，即係特朗普180日黃金食咗星星咁樣啊嘛，係啊，冇錯。喂，你諗下佢而家用緊星星毛嘅時候，你梗係我係中國我都係嗱，大家全部同我收聲，你等佢打咗加拿大、墨西哥，而家佢就擺到明借澤連斯基懟咗歐洲先啦。我係都幾肯定今次特朗普係攞唔到咩着數嘅，因為歐洲死
死不悔改嘅態度喺我印象中佢係深入骨髓嘅，所以佢係唔會歐洲喐到嘅嘢嚟嘅，即係佢想歐洲加軍費啊嘛。係咯。咁就不嗱，佢都幾條腿走路嘅，即係對於俄烏度，我哋簡單講兩句先啦。咁樣，譬如話佢而家再同澤連斯基丟嘛，你冇得唔丟噶，因為你知 Donald Trump 佢 Donald Trump 點解要做到講到咁撲街咧？如果我唔咁撲街，你點會相信我真係唔再援助烏克蘭咧？嗱，如果你啲侵粉唔係賤人，唔係我講客觀，我講客觀效果啫嘛，客觀效果啫。我唔係話講啲嘢啱啊，但係即係如果佢講啲嘢好好聽，嗱，澤連斯基，我哋哇屌，我哋永遠都撐你，絕對撐你。咁你點樣掹水喉啊？而家我就係要用掹水喉去脅迫你澤連斯基，你俾啲着數我，係嘛？我就淨係講着數嘅啫，我就係咁市儈噶啦。你唔俾着數我嘅話咧，黐線，你唔俾着數我，你咪問歐洲咯。歐洲話撐你噶嘛，有乜理由我一個國家多過嗱？佢講3000億就講大咗嘅，但係一個國家多過晒成個歐盟咧，呢個就應該係事實嚟嘅，係咪？喂，有乜理由我？同埋調翻轉呢場戰爭喺歐洲大陸打美國出錢更多呢件都係事實。係啊，你唔好同我講咩含彈啊、含球產啲嘢。總之就係你歐洲大過我嚇，我就警告過你啦。我亦都唔係唔肯同你傾，我亦都同普京有偈傾。咁啊，你澤連斯基你自己決定啦咁樣。咁澤連斯基咧嗱，我覺得佢都係佢吞得好快。初時咧佢都係嚟硬噶嘛，即係嚟硬就係話我唔肯承認㗎，跟住發覺賴嘢，哇咁樣唔對路喎咁樣。跟住咧佢玩自爆，我最多落台嘅啫咁樣。嗱咁佢又到佢不死心啦。你俾我歐盟啦，你俾我北約啦，我就其實咪咁，但係其實講真，我係澤連斯基我都會落台嘅個原因好簡單啫，就因為如果澤連斯基唔落台咧，其實戰時總統做翻一個和平時代總統係唔容易嘅，所以呢個係有個問題嘅。呢個唔重要啊，呢個即係冇乜所謂啦。丟完之後好難講㗎，你丟完之後可能而家 Donald Trump 就話he's a great man，Zelensky is a great man，I love him very much。咁你唔知㗎嘛，係咪先？咁我諗呢個等俄烏傾完先啦嚇，咁我哋即係去翻即係中國呢邊啦嚇。我哋首先講到咩啊？講到就係話，唔係頭先就係講到話而家究竟時間值喺邊？因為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而家我哋喺180日呢個 Elon Musk 嘅委任期啦，再加上頭2年嘅特朗普嘅即係基本上全面執政啦，又或者喺美國可能傳統以來第1年嘅總統嘅黃金歲月啦，嗰啲咁樣嘅嗰啲 time 咧，其實特朗普係食晒黃金星星嘅，根本上係可以話佢要做咩咧？根本上佢用個民望嗰個 consumption 好少嘅啫。咁所以佢如果攞嚟對住歐洲，攞嚟對住墨西哥，攞嚟對住加拿大咧，其實咧係最好嘅。以中國去計，因為中國嘅諗法就係你懟晒自己盟友先，你唔好呢個時候用黃金星星對我啊嘛。咁但係我懷疑嗰個即係所謂嘅 trade 嗰個 investment 嗰個 policy 咧，某程度上就係應該係限制咗個時間正值個紅利，就係你唔好以為時間在你嗰邊，我係放緊血嘅，冇錯，OK， 即係我2年之後懟你咧，你係會 depreciate 嘅。咁但係所以我覺得似乎就係有咁嘅情況，尤其是你如果咁樣睇咧，我其實一直我都解決唔到個問題，就係個貿易逆差咧唔可以單純係由呢一個美國中國買多啲嘢去解決嘅，一定係要由呢一個嘅美國買少啲嘢，係作為解決。如果唔係，你肯定解決唔到呢件事。呢個咧就好啦，我哋引申下一個話題啦，就係美國點樣，即係我哋形容，即係點樣將啲廠喺中國搬走啊嘛。咁我哋就由呢個金融戰去到貿易戰嗰度啦。1.0嗰度咧，我哋都講過啦，當時中國直接出口美國好多嘅，中國係美國嘅最大嘅入口國。其實一打咗貿易戰之後咧，跌咗落第3。就麥加就上嚟，點解麥加上嚟呢？就係因為中國有啲嘢撈咗麥加啊嘛，係嘛？即係好多嘢鋼鋁啊、車啊、乜鬼嘢成咁樣啦。一部分呢啲產品咧就撈去東盟嗰度。咁好啦，而家就打貿易戰2.0啦。嚇，貿易戰1.0裏邊咧係冇助解決美國嘅貿易逆差嘅，基本上係。咁因為第一嚟美國都係淨買嘢多嚇，同埋而亦都影響唔到中國啲乜，但係由中國搬走呢 part 係最難，我認為係最難嘅。好啦，而家打2.0咧就鬆動好多啦，鬆動好多，有2樣嘢同時進行。第一就係喺關稅情況之下咧，開始有啲廠咧翻去美國。你話，你講啫嘛，得咁少，
初時梗係少啦，係嘛？咁但係你見到係有，譬如話嗱，你講，我舉手，點啊我可以話俾你你聽，開廠喺美國，絕對唔少。唔係啊，我哋已經係有啲朋友仔係已經同我哋有啲網友同我哋講，暗暗地以前東南亞開廠或者其實你知，即係閉台其實真係比較多一啲中間多少少嘅人啦，喺大陸以前有生意嗰啲人啦，又或者其實不嬲喺中國有廠嘅人啦，其實已經講到明啦，佢話已經係將自己啲廠咧搬緊過去美國。而且係不嬲喺上2年開始已經 explore 緊美國有間細廠，而家只不過係個問題就係點樣增加 capacity 啫，係冇係，所以你話搬翻廠去美國呢件事唔係唔存在嘅，係純粹一直存在緊。永遠一講呢樣嘢咧，一定有啲反對聲音嘅，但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邊有可能啊？美國啲嘢咁貴，美國啲人咁貴又咁懶，冇可能喺美國開廠噶嘛？你點樣回應呢樣嘢咧？或者佢哋點樣回應呢樣嘢咧？個問題就係你睇下嗰個開廠，你係咪將成間工廠由0去到1，即係0中國1美國啫嘛？其實事實上唔係嘅。而家你發覺咧，即係香港，哪怕係香港廠家咧，都係好聰明嘅。佢係講緊3、4間細廠嘅。你估以前係我哋嗰個 common friend 啊，師叔嗰個年代咩？一大間廠堆喺中館就叫做工廠。而家好多時候廠房咧係講緊1間2間嘅 apartment，即係一個 flat 位嚟嘅，即係純粹1層半層到嘅啫。咁只不過係你以前係成個廠擺晒喺東莞，而家你咪東莞嗰間收細佢，菲律賓嗰間加大佢，又或者喺即係唔同地方東南亞嗰間加大佢，有啲係墨西哥加大佢。咁而家 turn out 發覺，喂唔係喎，喂墨西哥唔俾你 route 出去喎，你咪睇下 Texas 可唔可以租到個廠房咯，租到一層廠房咯，然後將墨西哥部機搬過去咯，就僅此而已嘅啫。然後請嗰條友咧，你放心。都唔係美國人嚟嘅，冇錯，都係墨西哥人嚟嘅。係啦，即係嗱，我唔係話搬廠去美國好易，OK？不過咧，我相信係越嚟越易。即係你頭嗰陣梗係最難嘅嚇，但係同移民潮一樣。冇錯啦，冇錯啦。同埋即係我有通常用咁嘅比喻就係，你睇最難嗰啲，最難喺美國開廠嗰個台積電啊嘛。即係當台積電都得嘅時候咧，就唔好以話乜嘢都唔得啦咁樣。咁有啲邊啲會易搬啲咧？譬如冇咁勞動密集咯，多啲講技術、講 know-how、講機械咯。Scott Benson 呢個訪問咧，其中有一句咧就話我哋開始會慢慢見到 AI 嘅嗰個發展咧，反映喺個 productivity 身上。其實好恐怖呢件事，即係話可能你平時師叔年代係咪？你搬間廠要150人嘅咁樣，咁而家唔係，其實15人再加7件 software 咁即係咁講啦。OK， 其實都得啦咁樣。喂，咁呢個就會爭好遠 OK， 咁所以而呢個其實咧數字係有個反映嘅。嗱，上星期5好多不利嘅經濟數據，但有一個好有趣，真係好有趣，就係製造業 PMI 咧 market 嗰個嚇，雖然唔係 ISM， 但 market 都係另一個即係指標啦。美國嘅製造業 PMI 係高過50，佢服務業低過50。嗱，呢個係匪夷所思嘅，從來都係製造業咧係得個40幾嘅啫，因為製咩造業啫？美國係咪先？得51點幾喎？即係真係多咗啲廠房搬過去，就好似 Jackie 所講啦。佢本來搬去墨西哥啊嘛，都係麻鬼煩噶啦。但係由墨西哥搬去美國，咦？又唔係想像中咁難喎。嗱，搬廠嘅講幾樣嘢啫。第一，地美國係咁 Q 大，係咪先？地唔係太大問題，同埋地咧，你再望下啦。如果你揀嗰個搬廠嘅地方係搬去 Texas 嘅話咧，分分鐘係有好多 taxation 嘅減免添嘅。Exactly 係啦，佢都有政府扶持㗎，佢都係保護主㗎。第二係講人啦，我唔敢，即係我可能會以偏概全咁樣，又話冇咗咁多非法移民，咁但係有合法移民㗎嘛？即係你話唔係合法移民唔係全部專才啊嘛，大佬，佢其實係唔少合法移民個，以我所知都係斷千萬計嘅，只不過就係即係佢會唔會去調整佢個移民政策，揾多啲適合嘅人咁樣，咁呢個我就真係唔敢講啦。但係我意思即係話，唔係驅逐晒非法移民就乜 Q 人都冇得做噶嘛。同埋你唔係下下諗住自己請黑工噶嘛，大佬。冇錯，係啦，係咯，我冇晒非法移民人點做？咁即係你不嬲請開黑工，仲唔快鬼啊你咩？嗱，所以咧，你見到最尾收窄貿易逆差咧，係最困難嗰 part 嚟嘅，即係要去到做手術。嗱，已經即係做心開咗啦，已經開到啦。而家就係要移植個心臟啦。咁但係你見到咧，慢慢搬緊廠去呢個美國啦。呢個係最難嗰 part 啦。而第二咧，嗱呢個就易啲啦，但係就真係最可惡啦，就係要啲盟友加中國關稅。哇，邊有咁賤㗎？
各位網友、會員、club 友，11月開始新嘅 Apple iOS App Store 30% 附加費將會生效。通過 iPhone 或者 iPad 購買新嘅 Patreon 會籍呢，可能會俾多額外新嘅費用。現有嘅 Patreon 會員係唔會受到影響嘅，但係如果你想更改 upgrade 或者裝新嘅 Patreon 計劃，經 Apple iOS 呢就可能有新嘅費用。呢個淨係 Apple App Store 嘅收費 ，Android 同埋網站版呢就應該唔會受到影響。咁大家記得留意啦。各位網友，如果想獲取更加多關於財富增值、理財投資嘅資訊，歡迎加入財富 BB 班。購買方法有3種：第一，成為財富 BB Club Patreon 嘅會員；方法二，喺現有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裏邊有一個新嘅財富 BB 班嘅 Tier， 連埋大伙85折優惠。方法三，喺 Patreon 裏邊嘅 Shop 商店單購2024 2月版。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喺班上面見啦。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而第二呢，嗱呢個就易啲啦，但係就真係最可惡啦，就係要啲盟友加中國關稅。哇，邊有咁賤㗎？我記得呢個好似係啱啱有個新嘅新聞出嚟，就係而家同墨西哥傾個 deal 係叫墨西哥對華加關稅啊嘛。冇錯，呢個係咩 deal 嚟嘅？呢個真係賤格，因為嗱我唔加嗱第一個月 OK 嗱你擺10萬人喺嗰度咁樣 OK 封鎖邊境咁樣，咁第二個月咧咁樣有咩條件啊？咁啊你加佢關稅啊咁樣。係啊，即係你用翻頭先嗰個離婚比喻，首先你同太太分手啦，我哋兩個唔好意思，我哋兩個唔好講呢唔好禮嘅，我哋分手啦，係啊，唔係，我想講，我爭啲 feel 到隔離有啲目露凶光，即係你咪揦屎上身，OK 繼續，好似你買股，喂你諗下啫，OK，其實如果你分手嘅話，你唔單止係同佢分手啊，你調翻轉同自己啲 friend 講，而家我飛呢條女，係所有 friend 都唔準再溝翻呢條女。你明唔明呢個就係真係好癲嘅遊戲喎？你諗下以前成個即係富貴圈嘅圈子，男仔都係咁樣嘅，斷佢米路咯，斷佢米路嘅，即係我中意一個即係富婆太太。哎呀，呢個富婆太太同我分手，我要第二個富婆太太先咁樣，咁我都叫維持翻自己嘅收入水平啦，係咪先？而家你話而家成班富婆太太圈同佢講。馮智政呢個賤男嚟嘅，係咪先？我呢個姨太太唔要呢個小白臉，所有太太都唔俾要呢個小白臉。我覺得你嘅咁啊，大佬，你嘅比喻好傳神，但係我覺得我哋唔好用呢啲比喻啦。我都覺得你，我驚你我都覺得你係，我隱然覺得你係會賴嘢。都係唔好，我哋直接講啦。嗱呢 part 我哋唔好用比喻，我哋直接講。OK， 咁佢而家就同啲先同墨西哥講，就係話我唔加你關稅冇問題。但你都唔好，但唔係都得，咁你就要加中國關稅。嗱，咁我唔知墨西哥會點傾，但係咧，如果呢件事執行到嘅話咧，哇，天下大亂咯。咁東盟咧，係啦，執行到嘅話咧，你發覺今日有個電話對話喺我哋出街嗰日，即係星期一啦，就係有一個好神秘嘅電話，冇人知即係入邊講乜嘢嘅，因為嗰個係由普京同習大大嘅對話。係。因為呢一個電話對話咧，就證實緊頭先嗰個問題。What if 我哋將呢一個墨西哥對華加關稅呢一個劇本複製去普京嗰度咧？喂，你估下其實中國即係美國而家日日喺度即係 pressure 緊澤連斯基同呢一個嘅俄羅斯好似好 friend 咁樣啦。你知唔知俄羅斯有新聞媒體已經問緊嗰個問題啦？佢話做乜鬼美國人咁 friend 啊？開始質疑㗎，即係佢話冇理由咁好死嘅，即係有奇怪係咪先？古怪呢條友做乜嘢咧？咁樣同埋調翻轉啦。而家你嗰啲稀土資源，你知唔知喺邊嘅？你睇翻澤連斯基嘅講法，睇翻烏東㗎嘛。你估我係普京，我 offer 啲咩啫？咪一模一樣嘅 offer 咯，係咪先？你嘥我嘅，你唔需要揾澤連斯基攞即係礦物啦。嗰啲越稀土喺我度，我俄羅斯俾稀土你咪得咯。咁但係俄羅斯係唔可以俾稀土美國㗎，因為俄羅斯同中國係一個盟友嘅關係咁滯。咁所以咧，佢係一定要將啲稀土留翻俾中國，鉗制翻美國。咁所以其實點解今日有個電話就係由呢個普京同呢一個習近平對話，某程度上就要摸下底，要問下普京。佢咩雕啊？咩 terms 啊？你同 Donald Trump 雕咗啲咩嘢？係啊，係咯，係啊。你會唔會雕啲嘢同我有關嘅？即係一陣間你雕咗個稀土走，我真係
雕嚟嘅會係咯，係啊，咁我點雕咧？係咪？我都想知咧，咁所以sorry 你嘅講埋先啊。唔係，所以我調翻轉就係會唔會呢招擺喺墨西哥或者擺完之後就全球一齊做一模一樣嘅嘢嘅？喂，我真係唔知，我真係唔知道同俄羅斯個 deal 嘅情況係點。嗱，我真係我都唔敢估嗱。究竟第一樣嘢就係俄羅斯點解要聽你講先？嗱，呢個第一樣嘢啊，即係仲有啲美國啲咩棋先？睇牌面咧係有啲嘢想要嘅俄羅斯。係嘛？係咪淨係我哋表面上知道嘅，譬如話石油制裁呢樣嘢咧咁樣？定係嗱，因為啲資產喺歐洲嗰邊啊嘛，即係凍結資產好大撇。咁有嗱，你話點？因為你好明顯見到佢係有個示意想傾嘅。你見到嗱，第一好快傾啦，係咪先？喂，起碼派個嗰個總統助理，唔知咩夫啦，同埋嗰個外相又唔知咩夫啦，唔記得咗，唔知拉啲咩夫咁樣啦。OK， 外相叫拉夫羅夫，拉夫羅夫啊，勁啊真係！我有聽 Larry 嘅拉夫羅夫，係啦，咁傾叫即係嗱，即刻揾人去傾啦。第二咧，我認為一個幾大 gesture 就係佢放翻嗰個 Fogo 啊嘛，放翻個人質，你傾都未傾，放人質。喂，哈馬斯都唔放人質住啦，係咪先？你俄羅斯咁快放人質，即係有啲咩想傾咧？我真係唔知。但係我呢個第一 part one 啊，呢個我要睇啦，可能睇下 Jackie 你有咩，或者你哋有咩意見啊？第二咧就係我認為中國角度咧就係點傾都對佢不利，所以點解要即刻去摸底？即係點傾都係唔着數。佢隱然覺得我點傾我都係冇着數，我都係好似兩個鬼鼠咁樣，係咪先啊？哦，即係我用翻啲頭先你成日叫我唔好用嗰啲比喻出嚟啦。嗱，你呢頭就同女朋友離婚，你就過去同我啲閨蜜傾偈，冇錯，係啦，即係咁樣，或者個前男友啦，我哋講下啲男先係咪先？如果唔係你又俾人話噶啦，OK 嚇？即係如果前男友係嘛，同嗰啲成班兄弟喺度自就唔通講我壞話咁樣係嘛？所以呢 part 我就真係唔知啦，就判斷唔到。但係即係講翻啲知嘅嘢先啦，就係話講翻佢而家譬如話要啲墨西哥，或者我好覺得咧嚟緊係嗱東盟唔敢講住，東盟仲有一 part，仲有中間可能係日本印度咧，係嘛？叫日本印度就係話嗱，我哋可以唔加你關稅，喂，但係你睇住中國嗰啲產品喎，即係之類咁樣。咁你咧就會令到中國啲產品咧，我成日形容就係個倒灌嘅情況啦，係嘛？咁倒灌就係點咧？咪就更加通縮咯，係嘛？更加自爆咯。咁中國嘅反應咧，佢唔係完全捱打嘅，我認為中國都反擊得靚㗎。嗱，我再講一次，上次 DeepSeek 嗰單嘢裏邊，我覺得呢個棚係搭得靚嘅，今次都係靚啊！你係咁 send 啲資訊俾我，機械人啊嘛，係啊，係嘛？有機械人啊！喂，近排打完哪吒就打機械人，你諗下朝嚟㗎，由黑悟空啦、哪吒，你得揸 game 嘅產業中國又得，啱啱電影產業又得啊，跟住之後而家就諗住嚟緊做機械人。我想講咧，即係嗱，中國嘅 PR 宣傳係一模一樣嘅，講黑悟空咁耐，你見到有冇第二隻 game 出啦？唔重要㗎嘛，你唱下就算㗎啦。可能整緊咧，可能係黑蜘蛛精咁樣咧，黑白骨精，黑白骨精係好巧口。唔係你事實上你諗下哪吒2點解我成日都話想講咧？就係哪吒2最正嘅地方係咩咧？中國電影業係執緊笠噶嘛？你諗下連于品海都爭啲就嚟搞唔掂，你又知道中國電影業係寒冬中嘅寒冬，佢就攞套哪吒2同你講，喂 OK 㗎，仲有一套好掂。DeepSeek 佢就話俾你聽，我哋 AI 唔係唔得㗎，仲有個 DeepSeek 出到嚟。事實上 DeepSeek 都仲係有少少餘波嘅。嗱，近排咧中國就ahead咗歐洲啦，因為我懷佢望住隔離嗰啲機械人展啲 robotic 咧越嚟越得，咁就喺春晚入邊整咗個即係線路揈手拍嘅即係低能機械人，即係嗰個咁樣嘅嘢同當年隻日本電子狗都唔知咩分別嘅，即係我角度睇。人形啲咯，係要文來少少咯。咁但係你發覺就係呢2-3個月咧已經係咁吹緊啦，就係中國開始出機械人，而且個機械人咧係唔知10萬蚊定幾萬蚊港幣，然之後就可以賣出去俾人去買，然後請咗一班美國嘅 TikToker，因為我就近排睇啲美國 TikTok 咧，就係嗰間中國公司 send 咗個嘅嗰個機械人俾呢班美國 TikTok 去玩呢個咁嘅機械人，佢話：哎呀好叻啊！即係中國痕崩崩喎，係啊，呢啲叫出口轉內，出口轉內少。咁你明唔明白點解會 TikTok 咁重要，同埋點解美國想Donald Trump 而家突然之間轉態，想要買翻 TikTok 咯，係咪？就係大外宣咯。你講翻機械人咧，嗱，即係各位網友
悟空又好，DeepSeek 又好，乜嘢都好，機械人都好，我哋睇一樣都係睇嗰樣嘢嘅啫。你唔好睇佢點樣講到自己點勁，佢而家講到自己天花龍鳳噶啦，有冇單對呢樣嘢啦？有冇單係嘛？即係你講，即係譬如 Donald Trump 上場，你吹佢唔脹，你當佢假都好，有水分都好，你打到一折都好，係嘛？即係嗱，打到一折你唔可以話我侵粉啦啩？我講打一折喎，嗱打一折都好。喂，孫正義佢5000億，佢跌500億、50億都好啊，係咪？中東嘅我諗中東唔會擘大我講大話啩，6000億跌60億都好啊。跟住然後去Stargate 啦，係咪？嗶哩吧啦咁樣，即係有單喎。跟住然後喂。阿石破茂過去，我話我投資1萬億，好你計埋孫正義條數，額外都有幾百億啊，係嘛？我當 total 加埋 gross 1萬億都係錢啦。印度就話將個雙邊關係退到5000億，你見個起碼講啊，都會講呢單，都講會有單。好啦，我而家問你啦，中國嘅機械人咁勁，係嘛？咁你啲單邊度嚟咧？嗱，除非你之後可能有嘅，之後突然間譬如普京突然間話嗱，哇！中國啲機械人好勁咁樣，我就買翻2打去打仗，去打烏克蘭先，係咪咁？冇可能噶嘛，大佬！你同當其時呢個普京買咗隻日本秋田犬，定係送咗隻秋田犬有咩分別？整翻2部擺我屋企咁樣嗰啲咧？喂，但係你將單點樣做都出嚟，暫時咪話咗俾你聽點做咯。黑悟空玩咗1年啦，跟住然後啱啱已經有評論出啦，連黑悟空嗰個製作人都話有70%黑悟空嘅買家係嚟自中國同埋中國人嚟嘅。如果你計埋海外嘅話，梗係啦。海外中國嚟，我相信嗱，DeepSeek 已經係封閉咗係非+86嘅電話 number 啦，所以 DeepSeek 係全中國人嚟咁滯㗎啦。咁然後你再睇而家嗰啲 humanoid 嘅中國機械人啦，又或者哪吒呢套戲啦，哪吒呢套戲咧係好值得我係真係想知㗎，佢海外市場有幾大？即係我估咧，其實而家中國市場係爆咗㗎啦，香港市場都爆㗎啦。海外市場咧，我諗緊係咪又係海外中國留學生市場？咁梗係啦，分鐘其中都係我係好佩，都係呢單嘢。我係好佩服你嘅，所以呢個或者就係我哋個火花之所在。即係你做啲嘢，我一定唔會做。即係譬如佢好認真咁技術上研究 DeepSeek 咧，即係我唔係研究，我唔係用呢個，我唔係用技術角度研究。譬如呢個哪吒2票房。即係唔好話100億啦，你話100萬億都得㗎啦，你咁講嘅，哇！你咁講咁武斷，喂大佬啊，你上睇 Flash 又好，睇 Twitter 又好，啲片出晒嚟就係一隊兵咁衝去睇，係咪？所有場次全部畫晒，所有場全部俾晒佢播咁樣。喂，我哋唔係唔經歷過啲咩開國大典、開乜國大典啦，係咪先？因為呢個國家策略嚟噶嘛，呢個我哋又係講翻民企國企，呢套係國企嚟噶嘛，一定係掂噶啦。不騰訊梗係掂啦，係嘛？你工行建行梗係嘅掂啦，你中石油梗係掂啦。你國家俾佢壟斷噶嘛，而家係咁啊。不過即係唔緊要嘅，即係我想即係嗱，電影呢度係不嗱，即係而家各出奇謀啦。嗱，電影我哋撈亂嚟講啦，電影啦同埋機械人啦。我想補埋機械人先，因為我知你想講個哪吒2，咩我都想聽嘅嘛。我想聽你講起你哪吒2我講完㗎啦。其實我係想話俾大家聽，即係大家係你唔好忘記咗而家電影業寒冬，你見到佢幾輝煌都好咧，其實佢所有錢係集中喺一個電影上邊，其實係有問題嘅。呢個係個 PR stand 嚟嘅。係梗係絕對係咁樣㗎啦，係咪先？即係好似你樓市寒冬啫嘛，即係有人覺得如果香港樓市寒冬，你睇個黃都。係咪超額幾千倍嘅？咪即係得明白㗎啦 ，OK， 即係搭棚呢啲嘢 OK。咁講乜咪疑似搭棚？大佬唔好告我係咪先？好似我哋有啲行家好似話收信，有啲行家收信，我講疑似 OK。講翻機械人嗰度，第一我話你有冇單先係嘛？就算有單呢個唔 work 㗎，點解咧？你邊有咁快民用到啊，大佬？嗱，你電動車本身你都要買車。你由買一架汽油車轉做電動車都 OK， 係咪？拎幾皮嘢出嚟買車，拎10皮嘢買機械人，即係你有冇發揮到咁勁？喂，嗱，衰啲講，你喺香港香港有一個最神聖嘅東西去頂住香港嘅經濟，嗰個就叫彬彬，係嘛？喂，彬彬無敵㗎啦，乜都得㗎啦，係咪先？同主人都得啦，係咪先？呢個政治不正，抹台好嘢，抹袋都得。喂，4-5千蚊港紙啫，我拎10皮嘅，4-5千蚊唔得嘅，你知唔知而家？6千蚊得唔得？係啊，一個月。係啊，因為而家有一輪咧，嗱，佢又係有個幫咗價格嘅，但係你要俾翻少少優惠佢嘅，因為而家係爭彬彬，你知唔知？啱，或者補貼啊，計埋機票啊，是但啦。咁我當你1萬好冇啦。喂，
大佬，你一萬係乜做咁多嘢喎？你一個機械人嚟做，即係你睇片就梗係勁啦，係咪先？係咪真係做到咁多嘢咧？同埋就算係啦，有幾多人 afford 到？即係好似你咁講啦，而家你一個內需到乾竭嘅一個情況，你會拎10萬8萬出嚟，咪即好似華為嗰個三摺機咯。係嘛？你而家見有冇人講啊？黐線嘅拎唔係三摺機，係咪三摺機？唔係 Mate 60定三摺機啊？即係成未三摺機係，Mate 咪60嗰部皮即係就摺嗰部，係成皮嘢嗰部嘛成皮嘢，8000幾啦。咁你咪有咁你梗會谷你唔好講嗰部啊，嗰部其實唔係最貴噶，最貴係劉德華嗰部三摺機啊。劉德華賣另外係華為 Mate 60再有一個 class 嘅，嗰個係萬幾2萬蚊機嚟嘅，冇人用嗰部嘢。天王機，天王機以前係啊，唔係你用部2萬蚊嘅，你買部 iPhone 算啦。係啦，嗱你 TikTok 一定會有吹奏到係咪100幾廿萬人咁樣，佢讀稿咁樣讀啦，係咪先？哇，好勁啊！呢部機哇乜都得啊，上天落地啊乜都得噶咁樣。機械人都會嘅話俾你知，哇！呢個機械人好聰明啊，好醒啊咁樣樣。但係你會記錄到民間咧，冇可能咧2-3萬大佬。你即係機械人一個冇咁快普及到嘅嚇，所以呢條除非你除非你係可以有外國訂單嗱。如果你以前好似講10年前，你賣翻你能夠用美國技術好平咁生產賣翻俾美國咧就得啦。但係而家就此路就不同啦。我點解會講機械人嗰段新聞我 send 俾你咧？因為我 send 埋下邊有2段咧，係挪威啦，同埋其他 Boston Dynamics 嗰堆新聞。因為今年出機械人啊開始，同埋係挪威出緊家用機械人啊。嗱，係咪好叻？係都係差唔多10萬蚊10零萬到啦。咁但係攞嚟做咩嘅咧？就係摺衫同埋即係將啲洗碗碟機擺啲，即係將碗碟擺落去啊，即係入下啲廚，即係廚啊，即係嗰啲雪櫃幫你 refill 下咁樣嗰啲嘅啫。咁但係呢個咧係接近到即係偉大彬彬嘅1%咁樣，係即係你問問姐實在厲害嘅，即係你諗下佢連抹窗又做得，咩都做得，係咪先？咁但係即係起碼咧，你見到外邊嘅歐洲公司已經做緊一個家用機械人出嚟 ，Boston Dynamics 做緊啦，全世界都做緊啦。所以其實而家中國嗰個機械人市場咧，係基本上係同哪吒、DeepSeek 同埋所有嘢一樣嘅啫，就係你買唔到出邊嗰部，你就買中國嗰部啊，嗰部就當係次貨，你當買咗少少算。但係最陰功嘅地方係咩？你如果你係用10萬蚊買部機械人嘅嗰啲中國的上等家庭咧，根本上佢個仔女就喺出邊買咗部噶啦嘛，係唔會買翻中國嗰部噶嘛。即係呢個係永遠個 dynamic 嘅。你貴州嘅買唔起，上海嘅唔買你，咁你想點？係咪先？你又對嚟香港冇辦法係啊，因為而家越嚟越大鑊。即係譬如你講，即係中產個問題就第一，中產死落係唏噓啦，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就係中產如果俾人知佢有錢買機械人，咪佢都驚㗎，大佬係咪先？跟住就第三樣嘢你講啱啦，即係佢買翻嚟嗰個係咪即係嗰個機械人咧？同埋嗱，如果我當佢真係有錢，佢又唔驚俾人知嘅，好似咁講，喂，我梗係買個來佬嘢啦，係嘛？咁有幾多係會咁樣去買你啲中國嘢？同埋又係嗰句啦，你自己維啫嘛，你而家要攞外資啊嘛，你要接外國啲單啊嘛。你賣俾自己冇意思喎，呢樣嘢係咪？即係你最尾就係嗱，你咪補貼一大單公司係咪？整一堆機械人出嚟之後，咁然後之後Star War 咁樣咯。你睇咪同埋你睇翻之前嗰啲歷史，你搞內需嗰啲最尾都係內卷嘅啫嘛。咁嗱，如果得嘅話咧，你就會有10萬間搞機械人㗎啦。嗱，小米又搞機械人，我覺得未必得嘅，因為機械人咧唔係一個咁簡單嘅科技嚟。2個直立式機械人唔容易做嘅。而家咧就做咗啲非直立式機械人咯，就做咗機械嘅如果大家好興睇嘅 Robocop 喺大陸做緊啊，開始做緊機械警察。香港出咗第一架機械警察人啊，機械人就成架車仔咁樣嘅。咁然後仲有成多架成個車胎咁樣嘅。咁然後仲有其他都有啲咁樣嘅。你當佢係咧，你有冇去過啲餐廳嗰啲送餐嘅機咧？係。嗰啲咁嘅機械人做緊巡邏咯，咁但係呢啲就會變咗係好低價爛事嚟嘅，同埋冇乜用嘅。係啊，即係同埋都係講句有 concern 噶嘛，即係譬如人哋嗰個技術去到譬如捧餐咁樣，咁比較簡單少少啦，即係淨係要條動線同埋 detect 到，咁其實佢類似一個吸塵機械人嘅升級版咁解啫嘛，即一樣噶嘛，你都要個 sensor 係嘛，你要去睇有障礙物，跟住你就兜路咁樣行翻條路咁樣。點解外國唔咁快？點解唔整個機械人嚟捧餐行嚟行去咧？係嘛？第一好貴啦，係嘛？第二
喂，你要求個 sense 個晶片嗰個就唔同噶咯噃，係嘛？咁你會唔會用咁大成本去先？就可能譬如普通一個打掃機械人10皮，一個勁啲機械人可能20皮咁樣噶咯。你賣得你可以幫到幾多咧？所以我覺得咧，其實佢都係即係都係但係佢都要試咯，係咪？因為佢又知道嘅，好醒目嘅，佢知道世界都研究緊機械人，因為 Elon Musk 研究緊啊嘛。係咪啊 ？Meta 啱啱新出啦。如果大家睇翻，除咗頭先講挪威間 X1 之外，Meta 係做緊新機械人。係啊，咁佢嗱，如果假設你10萬蚊，我又係用 DeepSeek 個概念啊，其實全部都係嘅，電動車都係㗎。你10萬蚊有機械人，我5000蚊類似嘅嘢，係嘛？我又係用翻嗱 DeepSeek 之勁就係話，我係用個咩專家模式㗎嘛。即係你話你我唔係由零開始去推論你嘅問題，你講呢類型嘅問題咧，我就揾呢撇同你搞嘅。咁你機械人都係㗎，嗱我呢撇機械人我淨係做呢樣嘢，呢撇機械人就做呢樣嘢。你又研究一個 all round 機械人，我就係功能性機械人，好平係咪？12個等於你一個咁樣，量產型取勝咁樣。咁即係得唔得？咁但係佢最尾嗱都有一句啦，嗱一係咧就係爭崩頭爭難事。第二同埋一樣嘢，而家開始啲技術開始封鎖噶咯。嗱，所以點解美國而家就行呢條路就係話，我就係唔俾你任何方法攞到我哋啲敏感技術，即係而家就要咁樣落閘咯。嗱，咁啊閘唔閘到咧，我哋就真係觀察啦呢樣嘢就。同埋我覺得機械人咧呢一個就真係美國嘅星鏈計劃、星戰計劃之一嚟嘅。因為點解咧？機械人咧當然 domestic 攞嚟做即係我哋啲姐嘅功能嗰啲咧，就其實好小事嘅啫。因為呢個就都唔係 productivity 嘅問題。就去翻頭先 Benson 嘅講法啦。Scott Benson 講嘅問題就係話我哋啲 AI 係咪 Scott Benson 講？就係我哋啲 AI 慢慢進入 productivity 嘅境界啊嘛。即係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其實咩叫做 AI？機械人進入去 productivity 嘅問題咧，其實就即係我哋由一啲 labour intensive 嘅嘢會變成 capital intensive 嘅嘢。如果頭先我哋所講啦，德州間工廠同埋墨西哥間工廠最大分別係啲乜嘢咧？就係墨西哥間工廠係請人嘅。美國德州嗰間工廠係咩咧？係借貸嘅。我透過靈活借貸地去起多啲嘅機械人啦、生產線啦，由生產線變成產品。人嘅資本減少咗，但係我個借貸成本高咗。如果呢件事你擺翻落中國嘅意思係咩咧？中國最大嘅比較優勢係咩啫？我人多啫嘛，大佬。係咯，我生得多，跟住你同我講你起機械人，因為我中國人，你機械人，我點知邊個贏啊？係咪先？咁我一係中國人平過個機械人，咁雖然都係。如果真係發展成功咧，係大鑊嘅。美國 AI 可以增加 productivity， 因為佢唔夠人啊嘛。啲嘢貴晒啊嘛，有通脹啊嘛，佢而家要多一啲代替勞動嘅即係啲 input 啊 resources 啊咁啊。你中國唔係啊嘛，中國就超多人啊嘛，縱然佢人未必好似想即係可能有個水分啦，但係都係好多啊，都係人浮於事啊，唔係點會咁人工啫？唔會幾個月幾千蚊啫。所以如果研究成功的話咧，其實大鑊㗎個失業率問題咧係更加嚴重。不過佢而家咩半桶水咧又未嘗一件壞事，因為佢可以，但係佢半桶水，佢只係令到中國唔使死啫。但係美國嗰個生產優勢係會繼續喺翻度啊嘛，因為美國調翻轉，佢有錢有機械人，跟住其實佢間工廠就唔會係平，即係佢唔係話會做一啲好貴嘅嘢出嚟，佢有機會係做翻啲平嘅嘢出嚟。你用10個中國人，我用1部機械人，喂，可能我1部機械人個 productivity 你996啫嘛，我呢部機械人何嘗唔係996先？係咪先？仲要唔會維權，係咪？乜都冇喎，咁仲有好多嘢個情況係咩咧？就係而家美國佢限制緊頭先嗰個就係翻去 American First Investment Policy 嗰個問題，就係我限制投資你啲嘢啊嘛。佢入邊有一句子係好難頂噶，叫做 Advanced Manufacturing， 即係美國唔能夠投資一啲 Advanced Manufacturing 嘅嘢。我到而家為止我都唔知咩叫先進生產喎。如果佢間工廠佢係用機械人生產嘅，全自動生產制嘅。一陣間你唔俾佢投資呢間工廠，我真係跳樓都唔掂嘅。因為任何呢啲機械人生產嘅嘢，就係我要 cash， 我要 capital， 我要窿嘅啫。我唔需要人，我要錢就解決晒個問題。如果呢堆嘢擺翻喺美國嗰度生產嘅話咧，
咁其實中國嗰個生產嘅比較優勢就會下降㗎啦。咁其實呢一個先至係好大問題。佢斷你發展嗰個後路咯，即係你話唔俾生產，即係唔俾投資一啲 advanced manufacturing，即係唔俾你去開廠咯。即係譬如你想過去開間，喂我要做晶片咁樣，我要做 AI 咁樣，或者我做機械人啦。譬如 Tesla， 嗱 Tesla 仲可唔可以喺美國開廠？如果立咗呢條法咧，其實佢唔可以㗎咯。係嘛？因為你我話咦係喎，等陣先，佢呢條法例係唔俾我去新增投資，定係我原有投資都要掹走㗎？原有投資應該就唔會搞你住嘅，但係新增投資應該就要好難批啦，應該就係啦，應該就好難批。咁即係其實對於 Elon Musk 嚟講，佢個 Tesla 個 expansion 都唔會太大嘅，就喺中國。淨係繼續做車咯，係嘛？即係我如果你 Elon Musk 仲夠膽喺即係喺上海嗰度研發 AI 機械人咧，咁我就覺得好睇啦呢件事就。即係其實唔單止 Elon Musk 噶，即係譬如你蘋果咁樣樣，蘋果你同呢個聲稱同埋阿里巴巴合作啊嘛，我話即係同邊合作啦，總之同中國合作，即係你要用佢哋嘅 AI 拍落你自己個 iPhone 嗰度，咁即係話其實你係幫緊佢發展 AI 噶嘛，咁得唔得咧？其實應該都唔得噶喎。理論上好問題，因為按道理我哋知道啲 ETF 唔得，跟住啲 VIE 唔得，但係我哋如果係一間工廠已經喺嗰度有投資，然後拍咗落去做。暫時呢一個 policy 未寫唔得住嘅，應該未寫唔得住。但係我知道 Apple 係嗌緊交嘅，因為第一次 Phase One Deal 嘅時候都嗌咗一次㗎啦，就係講關稅嘅時候。臨尾我記得個 deal 出到嚟係啲乜嘢咧？特朗普上一次個嗌交出到嚟結果咧就係，如果你想啲 trips 唔加關稅，因為嗰陣時係 iPhone 喺中國製，然後賣去美國，然後就要加關稅會好大問題。咁所以當其時咧，我記得係。臨尾特朗普係俾咗個 window， 佢話有個空窗期，你一年你唔使加，但係就會翻嚟喺美國度開廠，或者去其他地方開廠。係啦，咁所以我懷疑佢呢個情況一樣嘅就根據 American First 嘅 investment policy， 有啲嘢有機會做唔到，你要俾翻個 counter proposal 出嚟。咁呢個都真係要有個 waiver 嘅條件嚟。咁啊大鑊㗎咯，咁就好多公司都要傾 waiver 㗎咯。係啊，同一時間 waiver 得嚟，你即係度個 plan 出嚟咯。譬如我假設啦，嗱蘋果而家蘋果有25% iPhone 喺印度度搞㗎啦嘛，你同我再快啲咯。如果剩翻假設譬如剩翻30%喺中國嘅咁樣，咁你吹佢唔漲啦嚇，即係威逼利誘。第一，如果你喺中國做賣翻俾美國，加爆你關稅嘅咯，加到你爆廠。除非你喺美國嗰度做，係嘛？咁然後如果個 know how 係同埋技術係重要過人嘅，或者 AI 機械人重要嘅，咁可能添谷計落計，哇，其實喺美國做仲有着數，係嘛？或者佢丟翻就話得嗱，我真係擺間廠喺你 Texas 度泵，咁我現有中國嗰啲。喂，你唔好搞死我啊，係咪先？你我而家仲有兩成銷售喺中國，你搞死咗我蘋果股價跌2成，咁你股市都跌啫。嗱，你又冇得認屎認屁喎，咁樣即係大家鬥丟嘅啫嘛，基本上係。但係我認為呢個係好大問題，所以我猜度嘅啫。點解巴菲特要狂買蘋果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你狂賣蘋果定狂賣啊？狂 sell 嚇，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唔係話蘋果一定唔掂啦，講真佢賣嗰時候咧都係百零蚊，而家都升咗好多。你可以笑巴菲特，但係喺佢角度，我點解要冒呢個風險啫？即係呢個係面對風險嘅態度啊嘛。即係巴菲特嘅名言就係話：我賺少10次冇所謂，我唔要舐一次嘢嚇。咁我點解人類都應該係咁樣嘅？即係安居樂業嘅意思唔係要你發達啊嘛，係要你唔好死啫嘛。類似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個我哋就要觀察啦。嗱，而呢啲咁嘅嘢咧，係全部都拍落去中美嘅 deal 嗰度嘅，所以係好嚟緊，真係好精彩啊！即係又係我而家個講嘅話就係即係Trump 2.0，就係人人冇得唞，個新聞睇到嘔啊嘛，就係要等咯，唯有嗱，中美又等緊，俄烏又等緊。即係唔知會。我其實而家等佢 review 最後個 deal 係咩嘅？而家就係成班就係反 Trump 的，就會話你班 Trump 粉過分樂觀地睇下 Donald Trump 丟到嘅嘢出嚟。咁但係你問我咧，兩邊都係不合理嘅。個原因點解咧？個 deal 都未出。係啊，個 deal 都未出。我都冇話一定好㗎，即係你要等咯。而家就係話，但係即係只不過就係起碼有一 deal 先啦。咁你嗱，除非你爭 Trump 爭到就係話。你丟真都係衰嘅，咁唔好丟咯。咁美國就話咁你嘅事咯。咁世界末日咯，核戰噶咯，大佬係咪先？咁嗱，我只會咁講。你俾普京，即係而家我形容為偷咗雞啊！呢個互動
嗯而 Donald Trump 而家上場嘛，就算我唔好理 Donald Trump 係咪美國總統，我當而家平行時空地有一個拜登，有一個 Donald Trump，咁你自己諗啦。嗱，Donald Trump 咧就傾緊一個 deal，有可能對烏克蘭不利，但係可能會我哋合理猜度個目標都係想永遠終結呢個咁嘅俄烏戰，一係去翻拜登年代就無窮無盡咁打落去。咁兩個，但係有機會烏克蘭會輸，因為你睇翻烏克蘭，其實我哋之前睇 Larry 嘅節目都有講㗎啦，嗰個徵兵年份咧一直係向下降緊。個問題就係打仗而家俄羅斯最衰嗰位係咩咧？就係佢消耗你人口啊嘛。即係俄羅斯最我人口係俄羅斯最惡嘅地方就係佢係不敗之地，只要佢內部冇人推翻佢嘅話，你唔可以，你只有佢侵略人，就冇人侵略到佢嘅，基本上係嘛？除非你去到28年後係全部打機械人嘅年代啦，咁冇嘢好講啦，係咪先？如果講人口年代咧，而家你最慘地方係咩咧？全世界都支持，即係西方陣營支持烏克蘭係真嘅，但係個問題咧，全部都係出頭盔啊，出下坦克啊，出下飛彈，係唔會出人噶嘛。即係死嘅一定要係烏克蘭人或者僱傭兵。咁所以去到最後就係點解呢場戰爭，如果你咁樣拖落去咧，都有個問題啦。但係 by the way 啊，我都係覺得咧，就係 so far 暫時個 deal 咧 seems to be 咧都係普京着數啲嘅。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咧，其實我係好想知道佢究竟丟過乜嘢出嚟，即係究竟丟完先再講啦。呢個即係唔使咁快，唔使咁快評，根本就唔使咁快評論呢個就等佢出嚟先再講咯。係啊，同埋即係再俾多樣嘢啦。你記住丟緊嗰個咧係 Marco Rubio， 係呢個係咪 Steve Witkoff 啊？我記住 Steve Witkoff 係有幫手喺中東度開下會咁樣。唔係佢中東而家，但係應該係佢中東有功而家揈埋去俄烏啊嘛，而家揈埋去搞俄烏啊嘛。中東嗰個係啊，但係嗰個係我懷疑因為 book 場啫，佢嗰陣時 book 咗個中東場啊嘛，去咗沙特阿拉伯啊嘛，咁 Witkoff 咪負責 book 場咯。咁但係佢隔離會有條友叫 Mike Waltz 應該都關事，絕對關事。Mike Waltz 都喺隔離做。係啦，咁呢幾件咧就過去，咁你但係記住佢哋去傾嘅，OK 你，所以你唔好理 Donald Trump 點樣講住，你睇下傾嗰啲咩出嚟先咁樣講咯。係啊，即係咁。同埋 Donald Trump，你問我咧，呢個世界喺美國而家最叻嘅地方係咩咧？佢揾咗兩個人做 distraction 啊嘛，一個就係 Donald Trump，一個就係 Elon Musk。呢兩條友咧係一個 media 嘅 distraction 嚟嘅。仇恨呢個仇恨吸鐵器嘅呢個係仇恨吸。係啊，你諗下，其實同埋你講真 ，Donald Trump 你作為一個正常嘅領導，你都覺得佢撲街嚟嘅啫。首先就係俄羅斯唔係烏克蘭係發動呢個戰爭嘅罪犯，係最錯誤嘅係佢先係源起，跟住然後過咗2日之後話 sorry， 我講錯，佢冇講 sorry 啦，但係佢後邊就補翻話喂，其實唔係嘅，我都覺得係俄羅斯去入侵嘅咁樣。咁但係你話係咪佢係被逼又好咩都好啦？你問我咧，喺我角度睇係似 media policy。因為係根本上就係令到成個 media 震盪緊，但係你負責去講 deal 嘅人咧，其實而家喺度傾緊 deal 翻嚟，所以我覺得今日嗰一場普京同埋習近平之間個電話對話係好 crucial 嘅。即係究竟我覺得佢有個位咧，即係我可能係良心發現或者有一個即係 wishful thinking 啦，就係我覺得佢有機會咁樣 deal 咧，其實中國係好擔心佢會唔會 deal 咗啲乜嘢同中國有關。因為今次呢個台面係冇中國喺入邊噶嘛，而中國 obvious 係俄烏戰爭其中一個唔應該係參與一方，但係又唔係完全冇 part 嗰個嚟噶嘛。中國梗係有俄烏戰對中國梗係極有着數啦。俄烏戰完啦，我話知咩雕啊，都同中國冇着數。所以我首先我呢個我判斷啊，呢個我判斷。所以點解要咁樣即係咁樣打招呼？但普京好識玩嘅嗱，普京即係咁樣，即係佢嗱，中國幾尊重你。係咪先嗱？我都透明嘅，我同 Donald Trump 一樣幾得透明，係咪先嗱？我同你習主席講嗱，我同嗰邊丟啦，係咪先？你有冇 concern 啦 ？OK， 跟住習主席焗住話 OK， 我全力支持，跟住唔通點講啊？你唔好見美國啊！你唔好過去，你唔好過嗰邊陣營啊咁樣，根本好被動，係嘛？佢有咩牌啫？呢個習主席唔通習主席夠唔夠膽話就係話嗱？你同美國丟嘅話咧，我唔買你嘅油，我唔俾產品你。我就同你絕交，你敢唔敢啊？冇可能啦，根本唔係喎，因為個問題嗰陣時咧，你咁樣丟法咧，你就會變咗係美俄中三方丟噶啦，就係因為簡單嚟講就係話，即係可能中國個丟就係你將你個稀土俾翻美國嘅話咧，我就 cut 你油嘅銷售。咁俄羅斯佢同你講就咁，我要全面親美噶咯。而 so happen 今次嗰個美國總統又好親俄。你嗱，即係講開題外話啦，唔好話美國總統親俄啊，連嗰個 director of 唔知咩 intelligence 啊，而家我哋啱啱新去即係Normandy 入咗個 tour。
嗰個叫唔知脱乜㗎咩，TUISI 喎。吐司加 B 咁上下啦。係嗰個其實都係好親俄噶嘛，相對地其實係唔可以話，即係相你比以咪喺 even 喺共和黨眼中咧，佢都係唔係極端反俄派啦，用我個諗法就係唔係最反俄嗰批啦。咁所以其實講真出到嚟就係，如果普京有啲咩事同習近平傾唔掂嘅話咧，普京係可以同美國丟嘅。佢唔係以前嗰隻咧，就係隔離嗰邊全部民主黨嚟嘅，俄羅斯丟乜我都唔理你。普京之即係可惡咧。嗱，其實我都覺得對於普京咁樣俾佢放生咗佢咧，係真係好嬲。但係你冇辦法，即係現實嗰啲網友現實政治就係咁嘅樣，係咪先？你係真係吹佢唔着。即係普京係嘛？你只能夠，除非你嗱，除非你真係發動政變嘅啫。咁呢個就睇個款就冇咁嘅能力。試過一次啦，咪衰咗咯，全部都咪賴嘢啦咁樣樣。普京喺中美俄關係裏邊，佢最有利嘅地方就係佢只要唔參與，就經已對中國不利。而美國亦都只需要你乜嘢都冇搞，你乖乖地坐喺度，你就賺錢，你泵油你賺錢。而呢個咪普京最想做嘅嘢咯。佢想維持佢權力啫嘛，佢會想成為全世界最大強國，冇所謂㗎。佢唔係，佢淨係要個權力極權，淨係要保住權力嘅啫嘛。係嘛？佢有個想要嘅，依家歐洲好擔心嘅就係佢打得克里米亞一次就會打烏克蘭第二次啦。佢如果你個 deal 傾唔好咧，有機會係會打俄烏第三次嘅。呢個 deal 咧，其實就係點解特朗普最難 deal 嗰個位啦，就係點樣防範第三次俄烏戰爭。呢個係其實唯一 deal 嚟 deal 去。點解我記得有啲網友喺下邊都話㗎？而家美國、英國派兵或者法國派機兵都係叫做拆過輕兵啊，講緊維和部隊，即係之後先至去重建。佢其實大家丟緊同一樣嘢嘅啫，佢唔係丟緊而家英國派兵去打俄羅斯，從來都冇人丟呢樣嘢。呢場仗咧打到呢個位就完㗎啦，應該係。個問題就係當停戰之後，嗰條邊界英國、法國同美國有冇人守？有人守之後，下一個問題就係問唔覺意死咗個英國、美國、法國人當唔當打北嘅？係啊，呢一個就係即係唯一丟嗰個位嚟嘅啫。係啊。所以其實即係大家係傾緊呢樣嘢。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即係最衰就係德國佬啊嘛？即係成個歐盟咁大，得法國肯出兵。咁但係亦都有網友澄清咗嘅，德國咧唔係唔想出嘅，咁係因為二戰即係結束之後咧嗰個嘅所謂嘅武裝問題咧，德國其實得呢一個軍事科技，其實德國嘅軍力咧係遠遠弱於好多以前嘅。唉，呢個留翻俾你節目傾。我一講到歐洲咧，我覺得真係唔好意思，我真係完全係我你可以萬般憤怒呢個 Donald Trump， 但係應該同等憤怒歐洲咯。係咪先？即係我成日覺得歐洲擺到明係一班唔知做乜鬼嘅啫，歐師傅空心老官。係啦，所以你鬧佢又唔係因為佢廢啊嘛，係咪先？即係你冇 expectation 噶嘛。本身美國唔應該係廢噶嘛，係咪？咁但係好啦，去到而家啦。嗱，講真，大家知道底牌，俄羅斯佢afford唔到嘅咁樣打落去嘅，咁樣燒落去嘅，亦都唔想。美國、歐洲死都唔會想出兵噶啦，亦都唔想打。咁即係其實大家都想收貨。OK， 咁一收科完之後，嗱，先假設先，嗱，你話一傾完之後即刻反台，俄羅斯又揼過，嗱，咁冇辦法，咁咪全面失敗噶啦。OK， 有可能嘅，咁就好大鑊嚇。呢我唔係話冇可能喎。OK， 但係如果唔係嘅，係情況 B 嘅，真係俄羅斯乖乖地淨係去做泵油揾錢，繼續好似16年第一任期咁樣樣。烏克蘭無論咩雕都好，我哋假設佢最不利啦，就係冇晒烏東啦，冇晒克里米亞啦。當係咁先啦，係咪？當係咁啦，佢冇晒啲嘢啦。咁打完噶咯喎，咁打完噶咯。好啦，咁美國啲資源去做乜嘢咧？咁咪唔使講啦，係嘛？嗱，所以咧，即係我哋就觀察。所以點解我話點都係對中國不利嘅？呢件事嘅發展走勢點咧？對中國最有利嘅情況就係破局，就係俄烏破局。係嘛？所以其實今次呢一個閨蜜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咁樣嘅前女朋友就同閨蜜講，呢個都係賤人嚟嘅，你唔好丟，你唔好同佢丟。中國要令到破局嘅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更快同美國或者烏克蘭丟。但係做唔到啊？做唔到啊嘛。
做唔到啊！你諗下，其實講真，特朗普係一個撲街嚟嘅，但係佢丟嘅方法咧，的確係俄羅斯最舒服嘅。嗰陣時咧，你用拜登嗰種方式去丟咧，就係中國同俄羅斯丟，但係呢一個烏克蘭唔嚟。咁然後美國拜登就同烏克蘭丟，但係俄羅斯唔嚟。丟乜？係唔好你嗱你我明白啦。你一當用我係做一個仇恨嘅吸引力係嘛？拜登丟乜嘢啫？丟鬼丟馬，拜登冇嘢丟，拜登就係同啲軍火商丟，係咪？就同啲既得利益者丟，係咪？同嗰啲 legacy media 丟，同華爾街丟。講完啦 ，OK， 乜丟都冇丟過，係咪 green deal，new green deal 啊，唔好算啦，拜登等佢好好退休啦，係冇即係唔好理佢啦，呢樣嘢就OK。係啊，咩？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大佬講咗好多啦。係啊，再講咧，我相信咧，即係大家都肯定你係親粉嚟㗎啦。係冇錯，嚟，今日嚟，係 OK。係啊，咁啊，最後啦，我哋講翻啦，有個廣告喺下邊咧，應該大家 banner 會見到啦，即係陣間會浮翻出嚟。你見到多咗個蕭生嘅banner 咧，就係蕭少濤先生嗰個全球有租收啊。因為我哋上幾年已經係 explore 緊咧呢個即係房地產投資嘅問題啦。咁但係我哋真係傾咗好耐咧，我哋都發覺有幾樣嘢解決唔到嘅，就係我哋 IDA 會唔熟悉呢一個即係個區域啦，飛象過河，你買樓你唔知隔山買牛買乜嘢翻嚟啦。第二咧，你就係可能有機會遇上中介嘅問題啦，又或者遇上不良租客嘅問題，導致到我哋其實如果買一個實體嘅磚頭作為投資咧，係有一定嘅風險嘅。咁所以臨尾咧就好好啦。咁啊，蕭少濤先生就同我哋做咗呢一個嘅課程，就係房地產信託嘅課程。咁我哋就用信託嘅形式咧去做房地產投資，而且呢個房地產信託咧唔係嗰啲我哋出嚟嘅，因為嗰啲係已經喺市場上邊 available 嘅房地產信託機構嚟嘅。咁即係等於你喺 IB account 你可以照買到嘅嘢嚟嘅啫。咁啊，亦都好即係大家點解會揾阿蕭少濤先生嚟講咧？因為佢係有20年嘅企業融資經驗，亦都喺香港著名嘅投資銀行資本市場業務，包括喺星展啦、招商啦，亦都參與過全球首個嘅中國房地產信託嘅基金上市嚇。咁所以咧，佢亦都有本書叫做《全球有租收》。咁而家我哋就繼續咧用翻呢一個即係《全球有租收》做題目，喺3月22號至到30號嘅星期六日，咁就會做呢一個課程。咁如果大家唔係會員嘅話咧，就係美金115蚊。如果係會員，包括係我哋 Patreon 嘅會員啦、YouTube 嘅會員啦，又或者係上過方圓嘅班啊、Umi 嘅班嗰啲經濟組嘅舊課程學生咧，都係可以享有呢個會員價，就係90蚊嘅課程。咁就可以大家咧就睇下究竟我哋點樣睇呢啲房託嘅招股書，又或者係入邊嗰啲業報係點樣睇嘅。咁啊，大家就可以反侵有冇優惠？係啦，因為呢個課程係經濟組嘅，咁所以咧就唔係沈教授，所以反侵係冇優惠嘅。真係唔好意思，下次先再反講。都冇優惠。OK。咁啊，喂，你講落，我又賣兩句廣告。嗱，3月咧，我哋嘅施工作室咧都會大搞作嘅，因為我哋要好努力希望喺呢個 Donald Trump 2.0嘅年代咧，就可以為大家作出更多服務。OK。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咧，笑談中國經濟同埋經濟 KFC 咧，會喺3月之後咧就會喺埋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 聯播。希望大家愛屋及烏，感謝。如果我哋只要有累積足夠嘅資源嘅話，希望可以令到我假公濟私，就可以去美國訪問下，譬如 Pam Bondi 啊、Caroline 啊，或者係啦等等咁樣係啦 Susie Wise 啊，係咪先？哇，咁啊真係 Susie Wise 係匿埋喺屋企嘛，喺大佬人哋白宮幕僚長點會過嚟俾你訪問？揈逼啊嘛，擺到明個 role 係幕後嘅揈逼啊嘛。喂 JD Vance 得唔得啊？訪問下係咪先？總有啲人俾我訪問到嘅係咪先？係啦，冇訪問副總統啊！你要諗下咧，即係香港有單案都係訪問副總統賴咗嘢嘅。香港副總統，香港冇副總統。咩啊？咪就係黎生走去見咗啊？咩美國副總統？哇！先講到咁樣，係啊，咁好啦，唔好意思，JD Vance，我等你做咗總統，我先訪問你啦嚇。OK， 係咪？係啦，OK， 侵犯係啊，冇錯。OK， 咁啊，所以就希望大家多多幫忙支持訂閱，希望我哋能夠達到1萬訂閱啦，盡快。好啦，感謝各位，我哋下次再見，係嘛？完啦嘛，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
各位網友，如果想獲取更加多關於財富增值、理財投資嘅資訊，歡迎加入財富 BB 班。購買方法有3種：第一，成為財富 BB Club Patreon 嘅會員；方法二，喺現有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裏邊有一個新嘅財富 BB 班嘅 Tier， 連埋大伙85折優惠。方法三，喺 Patreon 裏邊嘅 Shop 商店單購2024 2月版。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喺班上面見啦！